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2B 阿彤。咁咧今日咧就係新年食譜嘅最後一個啦。今日我就會整大吉大利嘅朱古力塔啊。上面嘅吉仔咧就係軟朱古力嚟嘅，咁下邊就係用一個消化餅底做嘅一個花盤啊。咁今日就係會整一個大吉大利塔啦。咁我哋就快啲開始啦，去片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大吉大利朱古力塔啦。咁上面啲吉仔咧就係一個橙味嘅朱古力啦。咁啊，等我試下啦。食落去呢個口感咧係好原生嘅朱古力啦，咁有好香嘅橙味啦，係好清新嘅橙味啦。咁你會喺啲朱古力入邊咧食到粒粒嘅橙皮嘅。咁我個人咧就幾中意橙皮嘅，所以我就冇隔走佢啦。咁如果你介意嘅話，你都可以將啲橙皮隔走佢咧，咁成個朱古力嘅感覺就會更加軟滑啦。朱古力塔咧係一定要冷藏嘅，因為本身原生嘅朱古力咧都係比較易溶嘅。我覺得呢個都幾適合新年嘅，而且都幾簡單，咁就希望大家會試下啦。咁今日食譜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就記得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你咩想我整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。對我常生活興趣咧，就可以 follow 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啦。咁今集我食譜亦都即時 update 咗喺 Android 手機 app 啦 2B 食譜入邊嘅。咁大家記得 download 嚟睇啦。咁我喺度就預祝大家新年快樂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